啱啱介紹完三文魚嘅做法呢，我而家嚟睇睇一個韓國薄餅嘅做法呢，都好簡單。首先攞一條 zucchini 呢，切咗片，然之後再切絲。唔需要刨嘅，切絲得啦。咁我落啲鹽落去啦，就首先將佢出一出水先啊，攞個去冚一冚佢，搓勻佢。咁等15分鐘。跟住見到有啲水出咗嚟啦。咁另外呢，再預備一啲嘅紅蘿蔔絲，同埋呢仲有洋葱啦，同埋呢個 cabbage 切絲嘅。之後將呢啲所有切好嘅材料呢擺喺個大啲嘅兜嗰度，我再加啲葱啦、shred cheese 啦，同埋雞蛋2個嘅，咁擺埋呢啲出咗水嘅 zucchini 落去嘅，陣。咁啲 cheese 係 free lactose free 嘅嚇。咁係啦，跟住落少少嘅糖同埋胡椒粉，放晒呢啲材料之後呢，再加合呢個pancake 粉，係韓國呢隻 pancake 粉落去，大概1杯嘅1級嘅。假如你感覺呢攪勻佢之後覺得佢太乾呢，咁你就落少少水啦。咁太濕呢，你又落少少粉。咁之後落多少少鹽同胡椒粉 mix 佢。mix 之後呢，大概出嚟個狀況就係咁樣就 OK 㗎啦，係啊。另外呢，我鍾意放少少我自己自製嘅 XO 醬，咁香啲咯。我得閒呢，再整一個整 XO 醬嘅視頻。咁另外會加啲 Parmesan cheese，咁變咗呢一個配料呢，有比較香口咯，係啊，好味㗎。接住落嚟呢，就要去煎佢啦，擺喺個平底鑊嗰度啦，不煎鑊嗰度，咁就一殼，然之後鋪平喺嗰個鑊嗰度，鋪平佢，好似一個餅咁樣嘅。煎到咁上下個底硬咗就反轉佢啦，反面啦，咁反咗就係咁嘅樣啦。再煎一下就可以上碟㗎啦，睇下幾靚？哇，好香啊！外面咬落去脆脆口嘅，咁食落好香，好好味，試下啦〜